而家我又做緊另一個創舉啊！我今日咧發現咗咧，因為好耐冇開呢部機啊，咁咧今日尋晚特登帶翻屋企，俾我今朝行翻工嗰時用嘅。我發現咧，原來啊禁飛區又多咗啦，即係上邊嗰個引水道咧。而家我緩向上影先睇得唔得先？唔得，唔夠手操作。我仲搞向下添，向上。咁上邊呢個引水道咧，好似都已經唔飛得㗎。佢呢度連住成條引水道向下到柴灣嘅配水庫，好似係唔係好得㗎？我今朝睇過，我唔知係咪因為我放得多咧？因為冇乜人放呢度㗎嘛，上網係得我啫，我嗰隻係手持喎，冤枉喎大人。咁所以而家咧我就只能夠全手持航拍啦。咁我教大家咧點樣可以喺呢啲禁區啊，一陣間我就會直接用呢個航拍機喺東區醫院掠過側邊嘅地下嘅馬路。咁俾大家睇下呢個畫質先，你睇下呢啲位好少可有航拍機影到嘅，哇！就係卡卡地個畫面，同埋佢嗰陣會過熱嘅喎。但我而家咧係用緊個 remote 嘅，本來我想用手機嘅，但係唔知要做乜鬼咧，個 WiFi 連唔到嘅，壞咗嘅。我影下個地下先 ，show 俾大家睇呢部機嗰個鏡頭啊！嗰個雲台啊，嗰個靈活性啊，好多人已經歧視緊我啦。早幾日我咧就背心行翻去咧10度咧，又係好多人歧視緊我。有啲識我嘅人見到我添，佢話我揸車路過見到你唔凍咩？跟住轉頭咧嗰個 friend 咧就有人喺度串我喎，好似你咁樣努力咗咁多年，冇人識你啊，收皮啦咁上下。啱啱有人認得我，然之後又有人話冇人識我，點會冇人識我咧？係咪？因為我阿媽識我先啦，係咪先？好，我哋繼續啦。哇！而家我哋錄咗3分鐘都未過熱喎，我吹啲風入去先。咁我已經吹嗰啲風咧落部機度咧，因為今日10幾度啊，只要我稍吹啲風咧，部機已經涼翻啦。因為我都摸到部機有啲熱啊。咁其實我個右邊咧咁樣擰頸咧，左邊擰頸咧，都係一個正常嘅水平嚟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而家發覺咧過馬路咧，你明明過咗條馬路啦，向後邊擰啦，啲車轉緊彎啦，佢都會撥你㗎喎。咁其實我已經過咗70嘅喎，咁佢未入彎，佢未準備入彎，未打燈，我已經過緊條馬路嘅。咁所以唔知佢估乜鬼。有啲咧就一下係咁指嘅，即係提你啫。有啲唔係啊，上次個的士機喺度長撥。仲話放我一馬添，呢度就係事發嘅地點啊！放我一馬，如果咪啲車 X 死你啊！放你一馬，頭先我有機會車死你嘅，但我放你一馬。個的士司機係咁樣同我講，好感動嘅，哇！好殘啊！我想畀轉下。好似係自動 ISO 嘅，自動快門嘅。其實好多人咧 ISO 咧成日都校到好低好低咧，佢哋以為真係太多咧會有雜訊，但係其實而家咧科技已經唔同咗㗎啦。以前啊，我睇 YouTube 有啲人買部 Sony 唔知乜啲，開到300已經好多雜訊㗎啦 ISO， 咁而家3000都已經過咗。所以你 keep 住640嗰啲 OK 嘅，啲人話有個 base ISO 噶嘛，即係話嗰塊 sensor 最原始嘅
最根源、最好。嗱，我有睇車嘅，你睇下我，即係最好狀態可能已經係140。咁你校到去400咧，其實已經係有啲壓制咗佢嘅功能，會減少咗光嗰啲進入嘅。好啦，咁平時我行翻工去呢條路啊，少少唔同咗，因為頭先我要去到柴灣道先影到，因為佢個 WiFi 收唔到，我而家要用呢一個 remote， 所以好煩啊！隻右手攞住個 remote， 但係又唔係飛。好啊，試下回頭先，手持紅拍。好啦，喺巴士側邊度，哇！追巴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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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飛機慢過巴士，唔係啊嘛？幻覺嚟嘅啫。啊！結果呢場起步比賽，巴士先贏一回合，飛機落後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試下拆下啲草先。壯志凌雲，真係靈魂啊！但可能喺地面咧，手持航拍咧，嗰個擺動太細，所以冇乜動感睇落去。平時真係飛咗上天轉個彎咧，好似好大動作㗎。其實各位，我已經攤凍咗部機幾分鐘，我不停咁為人工呼吸吹氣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已經去到東區醫院嘅附近啦。咁我繼續幫佢吹氣先。希望佢捱得住啦。咁而家咧，右邊係沙翠苑，左邊咧東區醫院嘅入口。咁呢度左邊嗰個山頭咧，就係嗰個足球場。係嘛？咁啊過咗個日係啊，但係呢度影唔到東區醫院嘅。但係呢個係完全一個禁區嚟嘅，航拍的禁區。今日我要幫大家提起勇氣，幫大家起機，闖入航拍的禁區。喺呢度冇人會阻擋你起機，因為你係起唔到機，你只係攞住你架機喺度擺上擺落。哇！好多人望住我呢個手航拍機啊，設機搖擺不定，一定要攞穩你嘅飛機。哇！好多人喺度裝修啊！大家好，而家我哋禁區的飛機準備起啦，但係佢又唔起得喎，因為法例規定你不能夠喺度起機嘅，所以你只能夠好似條路咁樣一路向下，向下垂，回流之中有乜乜水，不准起機，呢度寫住咗不准起機，影到人哋車牌度。咁我哋咧已經去到東區醫院嘅洗衣房，大家睇到平時飛機係好難喺呢個角度咁樣影，但係我哋有手持航拍呢個功能，係好少人會介紹航拍機一個隱藏功能，就係手持航拍，右手攞 remote，左手攞部飛機，咁你中意點樣擰都得，仲好過你用個 remote 啊！好啦，我哋要過馬路啦，我哋已經過咗東區醫院嘅範圍，我哋嘅機已經往下垂啦。好，為咗呢個顯示我哋而家嘅飛機倒後飛添啊，倒後飛超勁啊！喺東區醫院出邊度倒後飛，哇！仲影到我啲頭髮啊！唔係嗰啲係馬鷹嘅羽毛啊！你睇下，而家我已經將架機安裝咗喺隻鷹上邊。好啦，我哋已經過咗東區醫院啦。嚟睇下呢個柴灣嘅景色，真美麗，無法起飛。而家個芒係咁寫住無法起飛。咁我冇咩好影㗎喎，冇乜對白咯，開始悶㗎啦。
咁但係咧，我都盡量咧試下趁佢未過熱嘅時候咧，影低我平時翻工嘅路線。平時我行翻工條路，到底航拍機之下係點樣嘅咧？明明係一個禁區嚟，點解佢可以用航拍機影到佢翻工嘅路咧？嗱，睇下我捕捉到個單車手嘅英姿添，係咪好犀利咧？我呢度有條斜路啊！哇！有啲人歧視喺度，哇！擦邊，你仲未過熱嘅？會唔會我行快咗，所以令到佢孤單咗咧？係喎，我試下行快啲，睇下啲入風位會唔會幫助佢孤單先。飛機竟然唔俾車超越，好在我都超越咗隻狗。飛機係快過狗嘅。越過呢條柱，越過條柱，隻手棘住咗。諗唔到原來係手持學炮到最唔方便嘅地方，係穿越一啲嘢嘅時候咧，隻手係會棘住嘅。缺點一，穿越呢啲嘢嘅時候，隻手會棘住，個身體都會棘住嘅。OK，咁所以做唔到呢個咁樣轉出轉入啊。咁而家唯有咁樣扮啊，好攰啊！咁我已經錄咗4分幾咯。好，貼住啲牆嚟飛。哇！困到嘢。哇！好靚啊！呢個角度。哇！真係靚過你就咁揸機影，呢啲位係咁執住。其實個機器本身係影唔到呢啲角度嘅，即係咁樣影係要手持先得嘅，太勁了！竟然可以諗到呢個影法。喂，如果我熄咗聲，然之後播啲音樂啊，跟住剪出嚟，可以剪到好似真係咁樣飛緊嘅喎。啲人話你點樣教嘅？點樣 set 嘅？你要整機下咁樣翻嚟，等啲人知道你喺度搖擺緊部機啊！差不多啦，我應該去到呢度應該要收機。我停唔算7分鐘都未過熱嘅，拜拜。